歡迎大家收聽 Sci-Fi 全面睇，我係 Tasuku。係啦，嗱咁今個禮拜梗係有科幻片啦，咁就係呢個 Tom Cruise 嘅嗰套《公元2077》啊嘛。嗱，聽講咧票房都唔錯喎，咁肯定今個禮拜應該最多人睇係呢套噶啦，因為你淨係睇個排頭啊，咁你都係 Tom Cruise 啊 Morgan Freeman 都唔使諗啦，都點都睇咗先嘅。不過當然睇完之後你中唔中意咧，又另一件事，都有唔少朋友睇人話，呢個唔係預期咁樣喎，話咦咁你預期點樣咧？咁啊一陣間講啦 ，OK？嗱咁其實呢套戲都有啲嘢諗下喎，可以都唔係話即係咁個古仔咁 strict 嘅，佢有啲 twist 不過 twist 就唔係 twist 得好刁鑽，不過咧佢係有擺好多有啲嘢可以諗下嘅，係即係對個環境破壞啊，我哋其實係咪自己一個 comfort zone 裏邊啊？咁呢個有會講下嘅。咁至於另一套咧，即係嗰個叫做進擊的巨人第一集咧，都會講到呢個 comfort zone 嘅問題喎，咁都會同大家講下一陣間，同埋相當好睇啊！呢個電視版嘅卡通，佢畫得好靚嘅。咁當然咧，仲有好多其他嘅嗰幾套機械人卡通都會一陣稍為同大家介紹下，咩銀河機工隊啊、革命機啊，咁都會講下嘅，係啦。咁當然呢個非公認第二集你都會講下啦。咁咗牙狼喎，係咪牙狼新牙狼都會講下嘅，係啦。咁好多嘅，仲有好多消息啦。美國隊長第二集嘅一啲人物啦，陣稍為又介紹少少啦。原來有啲新嘅知道有啲新嘅人物會出場，係啦。咁另外仲有一紮話呢個得人驚，就係一紮嘅呢個嘅卡通變成真人版嘅有幾個消息，哇！真係好嚇人嘅。咁同埋呢個嘅鹹蛋超人啊，新鹹蛋超人銀河啊，咁亦都有真樣睇啦喎。咁一陣同大家逐樣介紹下。咁當然有好多我哋覺得好笑嘅奇聞啦，咁包括呢個唔講嗰啲住啦，一陣逐樣講啦。好吧，好咁要鳴謝翻咧咁有即係之前聽眾咧，即係幫我哋剪咗啲片啊，咁就將佢之前嗰兩集都有整咗啲畫面啊，擺翻上去 YouTube 啊，咁大家上去支持下，一陣間我哋 key 翻個 playlist 上咧，俾大家去揾翻嚟睇啊，好嘛？咁同埋真係要多謝聽眾，相信用咗好多時間同心機，因為我哋每講到一樣嘢都會有幅圖㗎，係啊，佢俾翻大家了解翻，咁更加令到大家即係會容易啲知道我哋講緊乜嘢，因為有啲可能我哋自己知啫，但係大家聽到可能會比較抽象啲啊，咁做得非常之好咁當然咧之後我諗好唔可以集都整得咁靚㗎，真係，因為我相信真係用咗好多時間咁呢個我都諗下咩辦法點樣可以點樣做會好啲咁再研究下好唔好多謝翻聽眾同埋大家上去支持下係咯，俾翻幾個 like 嘅，因為好多人 dislike 嘅係即係冇理由 dislike 多個 like 㗎嘛，咁我哋上翻去撳啦係咯，咁同埋都欣賞翻，同埋真係可以聽多一次咯，佢係好啊，啲資料揾嘅，有啲相我都冇見過，有啲相係啊，佢揾到出嚟咯，係啦，多謝聽眾先，係啦，咁另外上個禮拜咁有啲回應啦，咁就話呢個 Bruce Campbell 啊，咁原來喺蜘蛛俠嘅第一集啊，咁都原來咧喺做過摔角賽事嗰個主持嘅都係佢嚟㗎，即係上一集話做 Evil Dead 個原本主角，咁就係同埋咧同埋佢就係幫蜘蛛俠改名做 Spider-Man 嗰個，咁另外。話肯定啊！第一集嘅 Evil Dead 啊，叫思變咁樣嘅。咁同埋咧，原來我上季我噏錯啊！阿江華做嗰度，我成日唔知乜講咩晚九朝五，唔係95至尊啊！嗰度叫錯，我次次都講錯嘅，係咯，唔好意思先嚇。咁OK，好啦，咁講個 email address 係 tasuku@yahoo.com.hk 咧 tasuku@yahoo.com.hk 咁如果大家咩報料或者我哋咩講漏講錯，歡迎大家隨時寫信俾你，等緊大家回信。好啦，咁我哋而家快講少消息先好嘛？咁我哋就快啲開始講啊 Tom Cruise 套戲啊！OK，好，咁見到啲乜嘢啦，係咪？見到乜嘢？咁第一樣嘢望落去就係百勝龍啦，巴別二世裏邊嘅。百勝龍係會出乜嘢咧？合金？應該係合金㗎。暫時個 post 得一幅相咁又，但係個價錢咧竟然係11,800 yen 嘅咁相。喂，想我見嗰隻百勝龍好鬼簡單嘅啫，咪即係百勝龍，大家唔知唔知係咩？巴別二世入邊嗰隻機械啊，即係佢有一隻。對上係比較簡單嘅一個肥佬機械人咁，冇咩其他古古怪怪嘅嘢配喎，點解咁貴咧？呢個就唔知啊。佢個肚都好似打開，好似射飛彈嘅，好似係萬能俠咁，隻手又好似可以咬開個手踭，好似係嘛都得唔得？係類似啦，其實都係咁。唔知，但係佢成個銀色咁，其實靚係靚嘅，不過呢副價錢貴嘅。邊間出㗎？咁就 Evolution Toy 啦，係啦，呢個叫Dynamic Action 啊，係啦，巴別二世嘅呢個叫做我哋叫百勝龍咯，係啦，嗰隻機械，即係其實有3隻嘢啊嘛，呢個怪鳥同埋布洛斯啊嘛，同埋嗰個變形嗰個黑豹啊變形嘅，叫做嗰條叫做係咁樣，咁呢隻就叫做
百勝龍，其實佢係波士頓啦，即係 Boston 咁啦，係啦，百勝龍，佢哋嗰時中意咁譯嘅，唔知咩，因為係幾型嘅個名譯得係。OK，即係相對咧好聽好多，百勝龍型啲。係啦，咩波塞冬啊、波士頓做咩好似啊？百勝龍真係型啲，的確係啦。好啦，咁啊話咁快咧，革命機等會講兩句啊，個戲如何？咁但係原來模型1:144都已經會出咯喎，咁啊3000英嘅咯喎，係咯，咁啊仲要有埋一啲嘅配件啊，即係即係個背脊有兩個爪咁嘅走出嚟咁樣嘅。咁雖然話144㗎，咁當然我唔中意144，其實真係幾大啫，佢唔一定同高達一樣㗎嘛，係咯。咁但係好似咁睇咧都幾精細喎，係啊。size 啦，當然係啦，可能唔同 size 我唔知啊，係咯。咁但係個模型一陣睇個樣幾精細嘅，好似。係啦，有兩隻大爪做背脊咁樣嘅。咁呢部係咪主角機嚟嘅咧？其實因為100件啊，睇唔真。係100件唔知咩啦。叫火神明重裝咁樣嘅，咁啊，係啦。咁啊唔止喎，當然革命機嗰部，即係呢部肯定主角啦。咁佢就有個呢個就上咗色嘅成個紅色咁揸雙劍咁樣咯，係咯，都係144部機啦。係咪都係嗰部機嚟嘅咧？清楚。可能唔同㗎係咪咧？我唔知啊，係咯。認唔到一時間係啦，好，除咗之外，咁有啲乜嘢咧？Power Doll 咧都會出呢個1:35模型喎，而家大見到個電腦圖啫。嘅機械人啦。係啦，嗰個其實幾靚㗎，佢特徵咧就係個大髀好大嘅，係啦。Power Doll 就以前一隻 game 裏邊出現嘅，但係我覺得呢個機設做得幾靚。有時如果你買過嗰本機設嗰本書咧，所以做得唔錯嘅呢個機人，係啊，即係如果以 game 機人嚟講，呢個係幾出色嘅設計咯。Power Doll。咁同埋佢好似係強化服咁嘅形式嘅，係咪咧？唔清楚。即係其實裏邊係女仔揸噶嘛，好似如果冇記錯，佢成個軍團呢都係女仔嚟嘅，好似咁樣咯。好 ，anyway 咁仲有啲咩新嘢咧？再落有個台場高達分1週年版嘅限定版嘅模型啦，就有隻原來魔蟹係咁多嘢可以玩嘅。繼之前變咗熊仔之後，今次變咗由高達式。即係熊仔魔蟹，即係我哋叫做洞穴魔蟹，或者叫做長臂魔蟹，即係啲人中意叫做龜霸嗰隻，係啦，竟然係上高達式，哇！黐線嘅大佬，但係咧好多人買，肯定好多人買。呢個因為幾搞嘢嘅，真係幾搞嘢，我又覺得都幾靚。咁但係嗰啲色到底係自己油點樣㗎？即係佢係咪真係可以就模型可以砌得翻呢個色先？咁我諗應該係嘅，如果唔係都唔會限定版啦。係咯，如果你叫我整油過，我幾時都係油過啦，係咪冇嘅。係咯，我幾時都係油過嘅喎，咁樣係啦。咁啊，好似話唔止嘅，係嘛？仲有其他嘢嘅。咁嗰隻嘢賣呢個1700英，但係相信都唔少人會追，係咪？當然啦，係啦，咁啊，但係要去到先買啦，唔知有冇人攞埋啦，係咯，咁咯。好，咁到其他。再落去睇下就有雲 Webshop 嘅4月12號開始訂購嘅就係啲超合金3 tier 裏邊嘅嗰個隱形機啦。唔係嗰個咩？呢個係 F22啊，係嘛？係嘛？亦都係當然又可以變翻型啦。咁5700幾嘅年稅，5775。OK，嗱，咁仲有一個模型可以介紹俾大家，唔知大家中唔中意高立的未來世界？咁高立的未來世界有咩模型可以出啊？出係高立噶嘛？唔係，咁嗰啲係出 Figma 啦，係出到有出乜嘢咧？竟然係呢個1:700啊，裏邊嘅毒鵝號啊！咩毒鵝號咧？咁其實就係最尾嗰集啊，即係原來佢哋搞咗成個片集係為咗乜嘢咧？就係個英達士多嗰個野心家，其實就係想開動呢個毒鵝號嘛。毒鵝號就係當年即係毀滅世界嘅其中一部嘢，即係其實當然唔係部嘢，佢係載住一啲嗰啲所謂超時性武器嚇。咁其實巨型戰鬥機啦，巨型戰鬥機好巨型㗎，做得好緊要。咁後尾高立地就喺個機翼面度跑嚟跑去打。咁哇！但係嗰部嘢出1:700咁，其實係咪都唔細咧？1:700都，應該都唔會太細嘅，因為以嗰部嘢嘅巨型程度嚟講，嗰部嘢好巨型㗎，即係成個城市咁大㗎，唔係講笑啊，係啦。咁啊，呢個就大家留意下啦，睇大家中意高立的未來世界嘅朋友，係啦。咁啊，佢都唔係貴喎，3800英嘅喎，係咯。好，咁啊，大家留意下啦。呢個係咩廠嚟㗎？呢個Aoshima係啦，係咯。
咁啊7月先有嘅，不過就係啦咁樣咯。好，咁除此我有冇見到啲咩？嗱，咁啊，咁我報一單啦。嗱，而家好似話呢個唔係玩具啊，話呢個電腦奇俠好似話會有新 project 喎。係啦，咁啊，當然係未知係咩事啦。係，即係好似嗰個係咪話宇宙船嗰個雜誌宇宙船，唔係鋪頭嗰個宇宙船，上面就話有則新聞就話呢個繼呢個無面超人嗰套咩大Superhero 大戰2之後係嘛？係會好似嚟緊會有電腦奇俠咁，其實今集都有機會有電腦奇俠咧。今集應該睇翻啲造型照，應該未有電腦。係啦，但係話嚟緊好似有新 model 就係關於電腦奇俠。咁到底係咩咧？唔通又係卡通？咁之前都有玩過啦。如果卡通就係啦。咁我哋當然希望佢就係即係玩翻特攝啦。其實好正啊，電腦奇俠係啦。咁咯，好，冇其他嘢。睇下先，有啲咩可以講嘅咧？有個公仔模型展覽會啦，咁我見到有呢個光速電神阿貝格斯喎，到底係咩嚟嘅咧？我見到幅相啫，而家就咁我睇起上嚟，佢又應該似可以合體嘅喎，係嘛？應該係啦。係咪 CMS 定係呢個 Revolution Toy 係嘛？係嘛 Revolution Toy 啦，係咯。係咯，但係咧咩 action 啦，有新嘅嘢就係話會出呢個光速電神阿貝格斯嘅，咁咩鬼嘢嚟㗎？咁當然佢有少少玩3-1，但係佢就唔係3機合體，3個機械人合體，咁啊就分開個機械人一碌手還手，身還身咁互相亂咁配咁嘅，有少少，咁佢就唔係變3個形態，好似變唔知6個形態嘅可以。咁但係其實咧我唔係好認得嘅，佢變完之後都，因為其實佢都係好似砌積木咁啫嘛，佢唔係好似3-1咁大分別嘅，即係好似啲唔同顏色嘅位調轉咗咁嘅啫。咁啊，基本上3個機械人叫 Alpha、Beta、Gamma 咁3個互相調換晒佢啲手手腳腳咁變出嚟咯，係咯。另外EX10今日有小露寶啦，同埋小賓女。哦，小賓女就有唔同嘅面相啦，正常啦，笑緊嘅，同埋估埋拋腮憂傷㗎啦。咁小露寶就有唔同嘅眼咯。係嘛？展開嗰個分開又，因為新舊其實裏邊嗰啲裏邊啲機器有少唔同，係第一為佢都有跟埋啊。佢做得幾精細嘅機器，唔係話就咁一嚿嘢啤出嚟啫。你見到電線又還電線，即係唔係一區嘢嚟嘅咯，係有複雜嘅構造嘅，係啊。所以貴得嚟都即係雖然都係貴㗎啦，點都貴㗎啦。咁但係就都有佢即係都靚嘅，其實嚇。即係值唔值嗰個價唔知，但係靚嘅，我見到係中意嘅，不過即係俾唔俾得起咁嘅錢啫，講緊係即係咁解嘅，係啦。嗱咁頭先嗰個模型一樣都幾得意嘅嘢就係係像化嘅鹹蛋超人啦。咩話咩化我聽唔到，甩咗頭先。像化嘅鹹蛋超人啦。都係聽唔到咩話？佛像化嘅鹹蛋超人啦。咁啊唔明啲點佛像化即係。即係整到啲佛像公仔咁啊！嗰個膠公仔咁啊係一個，例如吉田嗰個踩住個類似包坦樣嘅石座咁啊，就圍翻啲好似孫悟空嗰啲咁嘅圍巾啊，即係啲印度神嗰啲咁嘅圍巾啊，或者同埋腰嗰度有塊咁啊印度神最興嗰啲咁嘅圍住下身嘅嗰啲布啦，上面就有個紅圍巾啦嚇，咁就嗰度變咗石，擺個伏虎羅漢樣出嚟咁樣，意思啊？係類似咁啦，即係佢其實都係十字死光，但係個手屈到就好似佛像咁，即係阿彌陀佛嗰個樣咁咯。即係咁，即係個伏虎羅漢現真身。就佛像化嘅一啲12神像啊，個正式名稱係鹹蛋超人12神像啊。咁除咗呢個之外，仲有11個喎，嗰啲見唔見到啊？有見晒咁啊，有阿香啦，超人之父啦，啲舊嗰扎超阿 Leo 啦，太郎啦，Ace 啦，全部都係佛像化咁，同埋個質地係好似即係做到好有少少石咁嘅。咁其實佢係一個咩嚟嘅咧？係Revoltech 啊咩嚟嘅咧？應該係完成品嚟嘅喎。即係唔喐得嘅完全。
唔喐得嘅。我冇關節嘅，即係唔係好似之前嗰啲，即係唔係好似之前嗰啲佛像嗰啲咩 figma 咩 photo 唔係嗰啲嚟嘅。OK， 都唔喐得嘅 ，OK。咁呢擺明係嗰個揸住兩個金剛圈啊，懶係好似羅漢咁啊，超人之父伏虎羅漢咁擺個嗰啲咁嘅姿勢啦嚇。而家過癮喎，整翻幾尊翻嚟供奉下，真係保唔保佑到我哋先啊？貴唔貴先？貴先。咁佢個造型嗰度就砌埋個好似懶神台咁嘅，即係印度式嗰啲神台咁嘅。圓形嘅托盤咁嘅嘢，3層咁砌起上嚟都幾得意嘅。咁咩價位度咧？有冇寫？冇寫，都係嗰個頭先你講個展覽裏邊嘅，即係啲展品。其中啲展品嚟嘅原來。OK， 好啦，咁有冇其他？即係唔同公司嘅，係啦。我去睇睇。有見過啦，我見過啲太陽之牙嗰啲咯，又係咯。太陽之牙啦，巨靈神啦，呢啲之前都講過啦。係，嗰個好似 Max Factory 啊，係咪啊？太陽之牙好嘢個，但係咧佢就做得都幾電視身形嘅喎，即係佢又唔係搞到變咗卡多奇巴，即係佢真係肥嗰個機人就真係肥啊咁啊。咁但係咧，雖則咁講啊，雖則話玩電視身形啊，但係推得靚嘅喎。係啊。呢個都係留意下，因為我幾中意嘅呢個太陽之牙呢個。即特別係個主角同埋嗰個即係另一部類似渣古咁嗰部啦嚇，即係個頭似都係似直升機圓波個直升機嗰啲，其實出得幾靚啊呢個，係咯。再落去就有啲Metal Boy Heroes 啦，咁一啲4頭身嘅電腦黑魔啦，係有黑藍魔紅魔咁啦。嗱嗰個就其實係C01啊，即係第2個超人，即係嗰度裏邊出嗰幾個電腦黑魔幫咯，係嘛？係啦，4個噶嘛有係嘛？4個5個我唔記得咗。4個紅藍黑咁啦嚇。係啦，咁樣咯。咁當然啦，頭先講阿佩格斯嗰度嗰個其實佢仲有 show 到有個白件嘅坦布利者啦，咁嗰個我相信唔變得型嘅嚇。咁啊仲有呢個嘅百變龍啊，包括就好靚嘅，即係上到係金屬色咁樣，好似好金屬咯，佢又唔係空，但係好靚嘅。係啦，咁啊當然都有頭先講過嗰隻嘅百勝龍啦，咁同埋巨靈神啊嚇咁樣嘅，咁啊睇下大家中唔中意呢一系列啦，咁就係鐵人28係啦咁樣嘅，咁啊幾靚嘅喎，而家咁擺出嚟，如果上咗色之後係啦，好，咁就冇其他，都差唔多啊係嘛，好，咁啊算啦，其他啲有啲女仔公仔有啲有佢先啦，咁就好啊，咁我哋不如騰啲時間出嚟咧，快啲開始講Tom Cruise 嗰個電影啦，好嘛？咁我哋休息翻嚟咧，開始同大家講下呢個公元2077嘅，好，休息一陣。